就咁樣吊住，就呢個位，就呢度吊住。嚇點樣吊嘅喂？哦，就呢個位吊住。阿 Champion 對呢個好強。係喎。係。阿 Mandy 姐先嚟都係一樣。就呢個好強烈，睇下幾多有反應，睇下EMF 幾有冇反應。Yes， 我們試下把它底線呢個。啱啱送俾阿黃學，咁啱佢就喺個我遇到遺體呢個地方喎。夾絲唔係夾絲啊？KFC 係啊。阿冇啊黃學。阿春有冇見到阿婆喺度冇啊？上我問你。冇喎。今日冇見到阿婆。冇啊。但係 feel 到呢度好強。哦。就係呢度，應該係啦。你冇啱咗就係呢度。當其時阿 Mandy 姐 feel 到呢度都有呢度都有 feel 嘅位，佢呢個位好有 feel。廚房位，呢個廚房位嘅。入唔到嘅喎，做咩封鳩咗嘅喂？你哋呢個全場呢個空間可以明麻煩俾翻呢個。Yes， 係咪頭先你俾翻應啊？頭先我聽到有著聲打聲喎。之後第二啊，我咪有 send 嗰個片話俾我錄咗嘆氣聲嘅咩？阿春。我咪 send 就係呢間。呢間啊？呢間咧就係我同你講嘅尾，話咩賭博啊、爭人夠好多呢個，斬開頭就係呢間。斬頭啊！就係呢間。嚟，阿梁衝鋒入去，衝入去。嗰啲咩核嚟嘅呢個？蜘蛛核。喂。蝙蝠。唔係核喎，咩核嚟嘅？嗰啲蝙蝠咬啊，佢打過嚟食啊，之後掉喺度啊。咁快蝙蝠，捉到佢大屎忽㗎咯。小強。哇！好多正好長好長拖鞋嚟啦，拖鞋你真係玩完㗎啦。嗰陣時我就喺度攞嘆氣聲呢間房。有 feel 冇用？咁又冇 feel 喎。正話嗰隻緊要，正話嗰度緊要。呢度啲 concept 真係有啲，佢嗰種位置好奇怪，下底又可以包入去，下底唔知咩嘢。阿車我同你講啊，當時怪談咧就有一個女仔喺度做緊嘢。就喺度啊？就呢個位，就呢個位做緊嘢。怪談又嚟過。怪談又嚟過。又關佢事，又有氣氛。又係瞓㗎啦呢個地方。你有發覺到呢個單位特別靚呢度呢度喎？我哋可能掉阿梁喺呢度做緊嘢，可能都開始破裂開咯。頭把個裂都冇乜用，爆裂咗，開始都冇咩穩陣。我上去冇？上去好。行咯。嚟啊！你帶到，你做主角。哇！你好多擺㗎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呢度咧會比較 V 穩啲。我哋講嘢冇話口咁樣啊。有聲喎喂。有聲，樓上有聲。係。Excuse me。你望住先，望住。聲聲。唔知係咪有人嘅？樓上好似有人。頭先有人出嚟咯，頭先嗰堆人都喺度開。哇！摸魚開入去，有人啊，小心睇啊！嗱，有人啦，有聲有聲。係啊，我記得。老鼠嚟㗎。唔似老鼠聲喎。我哋三個一齊行先啦。有咩事？所以啊，我哋嚟拍嘢啫。如果我係打擾到你，唔好意思啊，所以啊，咁邊唔係跟晒啫啊。咁邊又打緊高啊，sorry 啊。教彎啊。sorry，係啦，咁又得緊高啊，sorry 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拍嘢啫。咁我如果聽到呢度有人嘅話，我哋唔好入去咯，係應該入邊有人喺度。即係工程好多開，同我哋之前係。呢個應該係掉垃圾嘅位啊！我哋。
嗰隻窿啊，哦，就有咩事掉晒咯。係咪舊擺垃圾蟲啊？垃圾蟲咯，睇唔到嗱，就係呢個垃圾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呢個應該係掉垃圾嘅咯。但係你咁樣擒上擒落掉垃圾好麻煩。呢度有 feel 冇？呢個位？呢度冇 feel。呢度冇喎。嗰日有冇同佢傾下偈啊？同入邊嗰條友。嚇？同入邊嗰條友唔知係咪入嚟嘅啫，我知，但係因為聽到有聲喎。呢度聲？你阿春聽到有聲，佢話唔似係老鼠聲，但我聽到老鼠聲啊！我哋都聽到聲，不過你聽到老鼠聲。講超嗰啲老鼠叫聲，有可能，係可能㗎，有可能㗎。所以有陣時咧，我哋就唔可以隔走人哋咯，佢可能去吸緊佢需要緊嘅嘢啦，我哋無謂去打擾佢咯。Let me go。要咩嘢啊喂？呢個木嚟㗎。咁似人坐喺度蹦住啊喂！應該係咯，因為經常有個凳字咯。我都冇咗笨落去，我驚跌落去啊！大佬呢個。你或者阿梁，你試下起嘅，你可以。我有咩啊？入邊好依家如果冇記錯嚟講，係入邊咧全部垃圾刀嘅。咩個牌嘅喂？有牌啊！去到喎。咦，鎖到咁實開嘅？打攪晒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排嘢啫。喂，唔得紅燈。好多垃圾㗎，我知道。有排咩？哇！係喎。江華明叫佢寫咩？咩啊？哇！呢個牌阿黃佢應該中意佢。阿黃佢應該好中意呢個牌。又去擦呢個牌。哇！佢乾淨好多開咗呢度，同埋好多垃圾啊，行都行唔到㗎。啊！我記得就有入邊有好多明星相喺度。入邊啊？有咩李婉華嗰啲啊？李婉華入邊啊？邊個李婉華啊？舊嗰啲明，啲香港明星嚟嘅。阿黃台你中意冇喎？哇！咩？其實買咩嘅？順便冇見到。冇見過，舊品冇嘅。係咯，因為阿黃台阿凌王好中意收啲咁嘅牌㗎嘛，你睇你嘅 store 咪就知咯。好多啲咁嘅牌嘅，有一啱我而講，我哋攞翻去送俾佢嘅咯。啊！你下個禮拜啊，你都落 KL 咯，攞埋俾佢咯。呢個唔似拜神嘅地方咩？唔知咩賣。唔係，我講呢個位唔似拜神嘅地方咩？唔應該係廚房嚟。冇啊！你睇下嗱，拜神地主公。哦，又係咯，又係喎。咁樣我哋冇入過嚟，我唔清楚啦。我呢做咩？呢個牌咩意思咧？可能呢個牌之前冚住啊，睇下有個印嘅喺嗰度。哦，所以你冇見到啊？執乾淨開啊！執乾淨開，你喺隔離就係。喂，好多明星相啊喂！啊？好多明星相隔離。你喺隔離。不過隔離人住啦。行下轉先，我未入過嚟。啊！想之前你應該如果有追阿黃堂嘅，哇，乾淨好多開。你啊？係咪有人嘅咧？喂，睇下。有水嘅喎。有人住開咧，就應該就冇咩 feel 啊。咩水嘢？電打水又係悶嘅喎，成罐。你飲一啖咪知咯。阿梁你飲一啖你睇下。開而家。我手錶啦呢個。阿梁就變成阿黃陀嘅精神。廣東水嚟咗呢個。廣東水啊！廣東水嚟講應該有人住啦，我哋呢度。有人住啊！唔係咁精。你頭先個人都叫我哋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嗰個神主牌。蓮花味酒，玻璃嘅清水㗎，應該冇啦，應該有人住啦。你睇清，你睇我都幾乾淨開，你睇下，哇！你一間到幾乾淨開度。咁應該有人住啦，睇呢個位。肯定有人住可以。呢個係我家人咯。嗱，現場啊，就係咁黑㗎啦，現場。幾緊要黑啊！嗱，睇入邊嗰度拍緊嘢，佢哋兩條友。即係唔係呢度有就成日喺度出入開啊，原來冇開嗰個氣氛開嘅。大波成隻貓。哦。春貓，春貓。你睇入去啊？我開咗。佢應該住呢度啊！你知冇？隻貓應該住呢度嘅。應該係。仲喺度行出嚟㗎佢。係啊。
阿喵喵，跟我哋一行街木，跟我哋一行街木，入嚟呢度，哇！當年。係啊，大搞晒你。阿喵喵，你想點啊？喵喵，你而家你響我腳下低，我行唔得，咁我點啊？呢間就啊，全西都一個你我哋嗰度，我係入去，會行車啲都會，行車啲都會。埋黑苗高安係咪？阿苗你邊度苗？阿苗，帶我去揾嘢苗。係。哦，帶我揾嘢，你去，帶我揾嘢去。哦，帶我揾嘢。你帶我去邊度？係，帶我去邊度？係，帶我去邊度你？喂，唔係叫你喺度瞓軍鬥啊，大佬。No, cannot. No. 帶我揾啲嘢快啲，有咩寶藏？你帶我去。Let's go。係咪人搞燒嗰啲嘢咧？會唔出奇啊！一白出嚟痕跡啊！人都吸嘢啊！之前嗰啲應該都係有人吸嘢㗎啦。喵喵都跟埋嚟啊！阿貓乸跟埋。阿苗做咩苗？喵喵！做咩 Come on，嚟！做咩啊？做咩？我哋而家好似搞貓咁，我哋明睇喎。做咩咁溫馨開嘅喂？有咩畫面？做咩個畫面咁溫馨做咩喂？喂，冇嚟睇啊！喂，明探。唔係呢啲咁溫馨嘅，好似冇咩啱我喂。呢個溫馨嘅畫面。你又跟我未做咩呀？阿喵啦！阿苗做咩？苗喺度捐嚟捐去。我又計住一下，大細咩成員？啊，買一送一啦！屌點止一啊，大佬買一送5呢2分鐘。都入俾佢啊，好多胎嘅，係俾一生出好多胎㗎。係又買過嚟。阿苗所以啲乾淨。What do you want？已經係我以前個 feel 㗎啦，真係嘅。爭好遠啊！爭好遠喎，唔知做咩，唔知咪經常有人出入開喺度，有一百分子出入開。經有啲無家可歸嘅流浪係由呢度住嘅，上摸個 feel 啊！阿苗，你可以問阿苗嘅，初我哋用叫咗嚟嗰陣時啊，壓迫頸好大嘅呢度，呢度壓迫頸真係好大。依家有冇？冇啊！冇啊，好鬆開啊，成個人。鬆晒啊！本來咁高壓力開。本來緊㗎，依家鬆晒咗啦。鬆晒開真係。太多人入嚟啊，所以鬆晒啊！啲嘢都走晒咯。舊擺冇咩人嚟，舊擺冇咩人用嘅時候，咪緊咯。因為舊擺以前咧咪全晚鬼嘛。哦。變咗一批嗰啲靈探者嚟，一個嚟啊，走晒咯啲鬼。你講嚟到住到都安樂啊，走啦。唔係啊，舊擺冇咩人出入咪緊咯。依家多人出入咪鬆開咯。我哋講咯，呢度好得意。呢度又有水嘅呢支喂，不撚抽。紅色嘅喎，佢哋講紅係咪紅色？我嘅燈紅色啫。我係講咩紅色液體啊？灌貓酒。好多酒樽喎。哇！84年喎。咩啊？嗰陣時一個人頭。咩？我冇功嘅，我贏得出。